大家又翻嚟樂活新中年 William 夜話一齊 Men's Talk 啦。今集我哋繼續探討男士前列健康。上一集呢，我哋嘅嘉賓咧包括咗阿葉醫生啦，泌尿專科嘅葉維俊醫生，葉 Sir 係同埋我 best friend 阿 Vincent 喺度。Vincent 咧就係我哋嘅心理治療師嚟嘅。啊，仲有我而家身邊嘅一位好友，今晚我哋特別嘉賓阿彪哥。喂，叫我彪得㗎。喂但係非常的感謝呢個大家可以有個機會一齊去傾下呢個問題。今次係希望可以大家放鬆啲去傾下呢個問題，因為好多男士咧都有問題都唔敢出聲啊。阿葉醫生咧上次同我哋講過咧，40-50歲嘅男士咧就開始咧夜晚咧頻要揾廁所啦。咁另外咧，其實同腎虧係冇關係。係啊，唔係腎虧嘅。另外咧就我私下咧就已經開始特別留意我自己啲 friend 各方好友除咗今日掹啲 friend 上嚟之外咧我各方我亦都留意佢哋去廁所嘅次數啦，喺佢哋生活上亦都留意到。所以今晚繼續葉醫生，你同我哋喺呢個醫學方面去同我哋分享一下。咁Vincent 咧就喺心理方面幫我哋留意下，睇下一陣間阿彪哥同我哋傾嘅嘢嚇。嗱，彪哥，你有咩介紹你自己先好唔好啊？我係喺呢個醫藥界咧係做管理嘅。係咁喺個 industry 都30幾年㗎啦。你有咩個人經歷先？有個人經歷分享下先啦。喂，呢個真係我親身經歷嚟嘅。係啊。咁咧我自己咧就係一個其實好中意運動啊，同埋其實生活都控制好健康嘅。我去到呢個約莫50歲到嘅時間咧，我就發現呢個我其實咧夜晚咧要經常起身。咁咧就呢個有時要多到去2-3次喎。咁咧你知道夜晚起身咧，其實咧就係一件好煩嘅事嚟嘅。起身咪起身咯。唔係啊，你去廁所咧，你要開門噶嘛，又要開門，又要唔好嘈醒你個老婆啦，咁咧又要沖廁啦。嗱最煩嘅嘢咧就係呢個搞完一大輪之後咧，你老婆醒咗，跟住問你做咩嘢？頭先仲有一個危險嘅地方就係你起身唔會特登，開晒啲燈先。絕對唔得啦！你嘈醒人噶嘛 ？OK 喎，冇跌親喎，健在喎。仲有呢啲 potential。我身手敏捷咯。所以你提運動係嘛 ？OK 嘅，OK 嘅。你繼續啊，表哥。係啊，咁咧所以咧其實就好困擾我嘅，因為我第日咧又要做，即係要翻去做嘢噶嘛。係啊。而家嘅工作咧好鬼繁重嘅，咁咧如果你嗰晚瞓得唔好咧，精神唔好咧。就其實幾大鑊嘅，咁所以咧我就呢件事咧就好困擾我啦。喂，唔單止喎，做乜嘢咧？呢個咁嘅問題咧，影響置業添。因為咧嗱，最近咧我要開始，因為年紀大咧要揾個地方搬，咁我老婆咧就同我有個建議，都唔係建議，係點咩事？佢係有個要求，係佢話一定要3邊落床嘅。因為咧要3邊落間房要咁大喎。其實好鬼煩嘅。高管就係高管啊。唔係啊，而家啲樓咧，呢個你要擠得到一張咁嘅床咧。係啊。我要拆埋牆啊，將個櫃咧移咗去隔離房。褪咗佢出去咧先得。所以咧其實相當的困擾我呢件事。阿彪你真係錫老婆啫。OK 啊。喂，呢啲真正朋友啊，要我哋 friend 嚟㗎嘛。係啦。不過我咧就幾年前咧，我開始食有啲 supplement。係。咁咧佢係巨葉棕櫚。係。咁我食咗之後咧就呢個2個星期到咧已經覺得有改善。咁咧4個星期咧，我覺得就好明顯改善。咁我晚黑咧就基本上咧就去少咗好多，甚至唔去。大家就要小心去處理啦。咁最緊要咧揾一啲咧係真係有醫學實證嘅產品。咁同埋咧要係睇清楚咧嗰個份量咧係啱唔啱。咁同埋要知道咧呢啲嘅產品咧係有冇咩副作用啊。咁大家即係要睇清楚咧，就係呢啲咧就唔係即係藥嚟嘅。如果真係話嗰個情況，即係排列嘅情況唔係咁理想嘅話咧，咁真係要揾翻醫生去處理。頭先我哋坐埋傾偈咧，
一啲睇戲情況咧，都好似要 Sir 分享一個得唔得？係啊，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個個案，就大概幾個月前嘅咋。咁咧我就有個伯伯啦，咁咧佢70幾歲，咁佢係好氣憤咁上嚟揾我睇，佢話佢哋一定要幫我，一定要即係醫好我咁。咁我話咩事啊？咁佢話咧佢就係啱啱嗰個禮拜日，咁咧就同太太去睇戲，咁咧一個唔覺意咧就買咗中間個位，咁佢有即係排尿嘅問題啦。咁咧佢就過咗半鐘頭咧就要去洗手間。咁啊，你知啦，喺戲院度出出入入嘅都幾張羅㗎啦嚇。咁咧去到第2次嘅時候咧，點知佢隔離咧坐緊一個江湖人士啊嘛，你係咁上下啦，係啦，啲頭髮係金金地色嗰啲啦，係啦。咁佢個直情咧就好粗魯咁同佢講話：阿伯，你腎虧啊！即係你出出入入玩嘢咁咧就即係搞到佢好唔開心。出戲咧睇完佢都即係好似不是味道咁樣。咁所以咧佢第二日咧就即刻上嚟揾我睇。我問：咁你有問題有幾耐啊？咁我其實有幾年㗎啦。咁我話幾年你都唔嚟睇，佢話：哎呀呢啲嘢咁私隱嘅，即係好麻煩㗎嘛。咁我話你早啲嚟睇咧，早啲醫治咧，就唔使喺度去戲院咧俾人哋咁樣係啦侮辱。下次一定要買走廊位。係啦，係啦，走廊位啦。係啦，我正想講阿彪哥你講得啱，我都係同一感受。係啦，其實有啲病人佢嚟睇病嘅時候，佢都會講得出㗎。佢話咧，我就因為成日去洗手間咧，所以我搭飛機去走廊位啦，睇戲要走廊位啦。最其實就係有個阿伯，佢話我做禮拜都要係啊，牧師講緊嘢咧，我都係最好係坐走廊位，費事即係影響其他啲教友。係啊。咁呢個真係好困擾嘅。咁仲有冇咩例子咧？我就諗起有我哋傾偈嗰個咧，職業司機嗰個咧，嗰個我朋友嚟嘅。係。咁咧佢咧就其實咧佢係個職業司機嚟嘅。咁咧佢因為咧佢要去呢個佢揸緊車嘅時候咧，佢其實你好難去，你可以想像好難去揾個地方。喂，邊度可以停得到車啊？邊度又一定有廁所啊？去得到嘅時候又唔會有人阻住你啊咁啊！咁咧你其實就好困難咯。咁佢所以咧我就介紹佢食嗰隻腳肉中鋁。咁其實都係佢覺得係明顯改善。係啊，咁佢到今日佢都係有用緊嘅。我覺得咧最重要咧就係你有呢啲問題咧，唔好怕。去請教下不同嘅人士啊，甚至你先頭講嘅 Internet 啊，請教下醫生啊，其實有方法都要改善嘅。係咯。頭先你講呢一個即係做職業司機嘅朋友，係咪趨向即係其實同年紀係冇關，會唔會同年紀冇關係啊？葉醫生，因為佢趨向年輕化咁樣。係啊，其實就。司機咧，佢就即係話佢有排尿個問題咧，其實好常見嘅。點解咧？因為佢成日坐啦，咁啊坐咧就會係扼住嗰個膀胱啊嗰啲咁嘅地方啦。OK，咁另外咧就係變咗又缺乏運動啦。咁呢啲咧就係變咗咧就會係令到咧職業司機咧就會特別係有排尿問題，同埋佢成日忍小便咧就會係令到個膀胱咧係受損嘅，即係失控嘅。咁所以就會係需要咧去處理嘅。咁會建議呢啲人士咧，就即係盡早去睇啦，唔好變得咧係太差嘅時候咧，就變咗可能即係食藥都未必有效啊。其實仲有乜嘢情況會影響佢哋咧？你成日都走唔開嗰啲咯，即係例如咧，我有個朋友咁，佢係健身教練嘅。咁要教人嘅時候咧，佢冇理由自己走咗去噶嘛。即係教係啊。咁咧就呢個喂咁成日走咗去，人哋又以為你喂你係咪吞泡啊？OK。咁啦，咁所以咧，我諗咧喺呢一啲咁嘅情況咧，佢都係應該去盡早去揾一個適合嘅處理嘅方法。包括呢個。揾醫生啦，係啦，揾醫生啦，揾啲適合嘅保健品啦，明白。所以其實咧，我嗰個朋友佢係個健身教練，even佢經常運動咧，都係會有咁嘅情況嘅。
咁會唔會阿葉醫生會唔會有啲運動又可以幫到呢個前列健康嘅咧？其實咧就經常運動咧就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我哋就會建議咧就係多運動。咁其實帶氧運動咧係好嘅。咁另外咧就係做一啲我哋叫盆腔嘅一啲運動，就係話譬如深蹲啊，會增加嗰個血液流量啊。係嗰度或者盆底肌肉嘅收縮啊嗰啲咧都會係有幫助嘅。係啦。咁我哋最緊要咧就係話有一個健康嘅生活，有足夠嘅運動，飲食係較為均衡嘅咧，咁咧係最好啦。OK， 咁運動好啦 ，Vincent， 我問埋你啦，即係日間嘅運動，不如咁，我記得上集我哋講我瞓得覺好噶嘛。今集你有冇咩老友有咩貢獻啊？揾啲計仔嚟啊！ OK， 咁啊上次各方好友啊，上次有一個小貼士啦，咁就係一個4×4嘅 box breathing 盒子式呼吸啦。咁今次不如就同大家講一個唔需要再數添㗎啦。今次直情就係做一個感受嘅啫。咁好簡單嘅啫。咁啊，如果大家瞓覺嘅時候，咁我相信大家係有幾種嘅睡姿啦，可以係仰睡啦、頭向天咁樣啦，可能會係側睡啦。咁啊，唔建議係趴喺度瞓啦。咁呢個始終大家可能都感覺過，即係始終即係壓住都唔係咁好嘅。尤其是食飽嘢之後咁樣瞓更加唔舒服啦。咁好啦，咁如果假設我哋係頭向天嗰種嘅仰睡式方式嘅話咧，咁通常我會建議大家點樣做咧？咁啊，將兩隻手咁啊擺喺個腹部嗰度，咁啊好簡單嘅啫。留意下自己每一個嘅呼吸，吸氣嘅時候咧，留意到自己個肚會脹嘅，然後呼氣嘅時候咧，佢會慢慢凹入去嘅。淨係留意住呢一個起伏，每一次吸入，每一次呼出，淨係留意呢一個好慢嘅起伏咧，其實已經可以將我哋身體裡面嘅副交感神經咧，可以將佢慢慢咧就啟動翻佢。咁呢個副交感神經就係俾我哋去進入一個休息啦、放鬆嘅狀態嘅。咁呢一個方式咧，咁啊可以好快咁俾我哋翻入去瞓覺啦。咁啊，尤其是即係夜晚可能要去洗手間，醒咗啦都唔緊要嘅。呢一個咁樣嘅焦慮咧，其實可以慢慢透過呢一個嘅呼吸，慢慢緩解嘅。我就仲想覺得咧，呢一個應該叫咩模式定係叫一個呼吸法呼吸法正啊！仲可以約埋枕邊嗰個，我哋一齊做，一齊做可以㗎，一齊做，係啊1、2、3、4。但係咧，但係你唔好最後跟叫醒佢一齊做。係鬼馬嚟，標哥就係就係起碼原來相反，危同機係相等嘅有可以增加大家嘅夫婦之間嘅 connection，有乜嘢溝通多啲，friend 咧就要傾多啲，有嘢講多啲我呢件事咧就係我哋呢次嘅 Men's Talk 嘅主要精神有乜嘢可以大家一齊出嚟講？咦，睇睇我呢個筆記先總結今晚咧。我哋嘅呢個討論啦、分享啦，咁前列健康呢個問題咧，唔止影響排尿嘅，仲會影響男性嘅自尊啦、自信啦。咁呢個各位好友都要留意啦。咁都係有頭先有講到我另外一半要支持多啲你嘅另外一半咁呢個好重要啦。咁今日更重要，多謝阿彪哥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兩位阿 Vincent 同埋阿葉 Sir， 真係兩集傾咁多嘢，分享咁多嘢，我哋可以令大家喺熒光幕嘅另外一邊嘅你，遇到任何困難都唔好怕，唔好驚，要講出嚟，同埋同大家分享，愛護你枕邊嘅人啦。好啦，咁我哋就彪哥幫我哋嚟個靚 round up 咧。有乜嘢金句或者有乜嘢再同我哋分享一下？因為上次佢哋分享咗啦，你咧？我諗要不斷去提醒推廣呢個男士健康啦。咁去 remind 下身邊嗰啲男士，喂，尋晚你起咗幾多次身啊？你不斷去問下佢，等佢呢個都關注呢個問題。咁呢個就係我哋最想去做得到嘅。收到，好 sweet 啊！即係如果你係去枕邊人，你枕邊人就問下，琴晚你起咗幾次身啊？
冇嘈醒我喎，咁啊幾開心啊呢樣嘢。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樂活新中年所舉辦嘅William 夜話嘅一齊 Men's Talk，Men's Talk 到今次就完畢啦。未來嘅日子希望仲可以有機會見到你，特別要留意我哋嘅樂活新中年嘅 Facebook 啦，裡面嘅新動向啦，可能有啲更加快樂嘅事繼續同各位會員分享嘅，咁留意我哋咯喎，不如喺呢一刻我哋就拜拜啦， OK，拜拜。